我知道好多女仔都好鍾意呢套戲，而我亦睇過好多次。佢哋鍾意嘅原因，可能係因為個戲名，就係佢哋夢寐以求嘅願望。而我只係欣賞個結局，因為我相信要得到幸福，唔一定係要嫁個有錢人，因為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不過你好似好趕咁喎，你飛咩啊？嚇我飛564啊，應該都仲講到嘅。Sorry 啊，撞到你。564，我都係喎。係？有冇 check 過 loading 爆唔爆啊？爆到死啊！不過唔緊要啦，仲有咁多時間食埋嘢，仲趕得切。乜你仲未食嘢㗎？未啊。做咩啊？請你食啊，我自己整㗎，都 OK 㗎。你自己整？咁我食咗你食咩啊？得㗎啦，我都唔肚餓。咁多謝晒喎，不過食唔晒，不如2份呢？嗯，好啊，咁行啦。你今日做咩位？全公司有幾千個空中服務員，能夠有機會同一班機，其實已經係一種好難得嘅緣分。而呢段緣分，亦令我開始慢慢咁體會到一啲嘢。我哋今日食咩啊？你中意啦，是但啦。我想食啲好美味嘅嘢啊！攰唔攰啊你㗎嘛？ OK 啦，都唔係好辛苦，阿姐都幾好。 OK 咦，嗰個咪 Ivy？ Ivy 個男朋友都幾好㗎，一有時間咧就揸車嚟接佢收工㗎啦。點啊？得未啊？就得啦，有得食啦。點啊點啊，啲賣相得唔得啊？好得，我覺得啲飯最得。我都咁覺得喎，快啲試下啦。點啊點啊？好食，不過淡咗啲。不過你嘅心機搭救。咪好乖。你咁少煮，算係咁噶啦。更何況你專登煮俾我食啊！你啲嘢好啦，咁你記住食晒佢咯喎。好啊。我發現原來能夠為你中意嘅人煮一餐飯，睇住佢食得開心，其實已經係一種幸福嚟啦。
哇，都咁晏啦，點解太陽仲未落山㗎？做咩啊你？我唔好似 Ivy 個男朋友咁有車接你，要你同我一齊逼巴士。我可以做到嘅就係用呢隻手同你遮住啲陽光。傻佬嚟嘅咩？搭巴士咪幾好？你夠成日次次啊山長水遠入嚟接我收工啦！你估個個都肯㗎？我個就肯啦。你真係唔介意？介意㗎，介意你淨係用隻手幫我遮，不如借埋呢邊膊頭俾我啊！如果明天看不見太陽，整個世界會變成怎樣？在最後這一刻，讓我緊緊抱你，抱着你，抱着你，我抱着你。如果生命果真是無常，喺嗰一刻，我終於發現，原來我想要嘅幸福只係好簡單，可以係同愛我嘅人一齊等巴士，可以係喺佢手下面感受到陽光嘅溫暖，亦可以係睇住佢每晚都食住自己為佢煮嘅飯餸，已經係我最大嘅滿足。馬太福音第19章第6節，既然如此，夫妻不再是兩個人，乃是一體的了。所以神配合的，人不可分開。今日我同阿恒終於進入人生另一個階段啦。雖然我哋並冇一個豪華嘅婚禮，但我經已感覺好幸福，因為能夠有在座各位嘅蒞臨，為我哋以掌聲帶嚟無限嘅祝福。多謝你哋啊！